就暗瘡大家都係好煩啊，覺得好困擾，有時真係好尷尬，同埋你真係要見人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你冇嘢急得過暗瘡㗎啦，相信大家都係好明白㗎啦。Hello，我係 Maggie。唔知大家有冇同一個遭遇啫？你發現咧就係你針清咗，你經常去針清，但係咧你發現可能都係制止唔到佢不停生瘡。嗱，其實針清嘅原理咧就係佢生咗出嚟，我哋係去剷走啲污糟嘢嘅啫。但係我哋堵截唔到嗰個源頭，咁所以你就不停係咁生，同埋你個細胞係修復唔到。咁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叫，即係啲客人就會做一啲叫光學療程。光學療程咧係令到佢個細胞正常化啲，就令到佢個底層咧唔會出咁多瘡。好似你 BB 出世嘅時候咧，你唔會出咁多瘡噶嘛，因為你個細胞好靚啊嘛，可以堵截咗個根源就唔再出瘡。咁變咗你咪唔使清咁多針清啊，又唔使屋企用咁多黑頭貼啊、暗瘡貼啊咁嗰啲咁嘅嘢。同埋你針清都有個局限噶嘛，你萬一佢唔熟嘅時候，其實你都係會樣衰。起碼2-3日嘅喎，但係如果你用一個光學嘅療程去幫手咧，你根本唔會再生瘡咯。咁所以佢就唔會有一個好尷尬嘅時間啦。咁你平時做 skin care 你就會方便好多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 咯喎。咁啊，我再同大家講解多少少關於暗瘡嘅嘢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咁啊，遲啲再見。